會最出名嘅飛豬啊！正話咧就加咗啲腐料同埋啲湯料咧，咁咧佢水滾咗就可以食啦。冰柱啊，好食！我今日去騎馬啦！嚟到大草原啦！我哋今晚住蒙古包。草原啊，好靚。我哋去到大草原就係食呢啲嘢啦。哇！哇！有冇型？好型！買咗紀念幣啊！好靚喎！我又騎馬啦！赤達處陰山下，天似紅爐，龍開四野。天蒼蒼，野茫茫，風吹草低見牛羊。呢啲咧就係蒙古嘅燒賣啦。我哋到咗烏蘭哈達火山啦！我哋嚟到火山啦！下一站烏蘭察布。啱啱嚟行過咩？皇宮咁樣嘅，係啊，宮嚟嘅呢度係。係啊，咩昆蟲啊？鴿皮啊！睇下咩？中文住翻酒店館啊！呢個就係烏蘭察布最特別嘅日子，烏蘭察布啲嘢啦。烏蘭察布啲嘢真係好好玩啊！人哋有機會，你哋嚟下啦！烏蘭
人插貨嘅酒店真係好靚啊！我係買咗啲手信。今日我哋帶大家嚟到伊利工廠，我哋睇下啲牛奶係點樣生產嘅先。吃去啊！有冇食啊？挺好的，挺好的。我而家知道啲奶係點樣嚟啦，你哋有時間嚟睇下啦。我而家嚟搭呼和浩特嘅地鐵。點解呼和浩特嘅地鐵點樣啊？係新淨啲嘅。新淨啲啊，係咪啊？同埋咧，嗰個牌咧好搞笑啊，有個紅綠斑啊！今晚又食飛豬羊啦！點啊而？家已經唔係小朋友要飲小酒酒啦，咁啊點樣啊？我要飲小酒。你要飲啊？你10年後先啦你。唔係，我而家要飲。而家離開呼和浩特啦，下一站濟南。嚟到內蒙古咧，最好玩咧就係騎馬同埋住蒙古包啦。